大家好，嗰隻伍家情咧，我諗大家都知道我係邊個啦，就係最近俾人話我會考連 C 都冇嗰個啦。喺呢度好多謝咁多位網民對我嘅關心同埋起底，藉住呢個機會可以回應一下大家對我嘅意見。嗱，好多人咧都話我係個賤男，係我認嘅。我同你講，我而家仲好想翻 check 佢添，係 check 唔係 check 啊！我想 check 清楚，究竟係咪真係有 C 級啊？另外有一樣嘢好多網民都好質疑嘅，就係佢上次揸住好似道具呢一樽嘢係咩嚟嘅咧？我發覺真係有得賣嘅喎，原來叫做 The Perfect C， 英國製造，咁好明顯係豐胸丸，唔係維他命丸啦，係咪？仲有小冊子嘅，聽住啊！Perfect C 係由一系列蘊含100% 純天然嘅雌激素嘅草本植物成分所配製而成嘅，建議服用至少3個月咧，就可以達到最佳嘅升級效果噶啦。哇！聽完我都想幫女朋友買翻一支，唉，費事萬一分咗手又上嚟拍片，麻煩到大家咁就唔好啦，係咪？如果你想知道邊度有得賣咧，你可以去呢度 www.perfectc.com.hk， 你就會知道邊度有得賣噶啦。另外最後有一樣嘢，大家網民都諗咗好耐，點解上一條片咁似一個廣告咧？冇錯，你哋好聰明，佢的而且確係 Perfect C 嘅廣告。咁好明顯啦，而家亦都係一個廣告。多謝各位收看。仲係好緊要，大家要記住，我伍家情肯定係史上第一個做豐胸丸代言人嘅男人啊！